車閃晒燈，哇！真係唔知發生咩事。好早咗喎，咦？轉入去喎，轉入去呢度啊！而家係咪喺呢度做嘢啊？跟埋走，有啲跟埋去，我拉壞，一路入咗幾架警車，度，哇！唔知咩事啊！正話一格喺呢度兩格，呢度兩格，轉咗入呢度三街，應該三街有嘢。嗱，哇！嗱前邊啊，嗰度幾格，係嘛？幾格呢度嗱？呢格咧應該係 undercover 嘅，呢個係警車嚟嘅，我見到佢閃入嚟。喺呢度警察喺度傾緊喺度，不過好悠閒咯，應該冇嘢。應該大帽係警察嚟，好，快啲走。哎呀〜